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逢星期一晚的姗姗来迟，我是节目主持人方国姗，就西贡区员兼且呢是专业动力的召集人。我身边呢就有我们的专业动力的青年团、我们张美红 Chris。Hello，Hello， 你好。多谢上一次你都来过我们这个节目啦。都好習慣㗎啦。咁我哋其實我哋嘅節目咧，就都係希望喺一啲社會時事、民生嘅問題咧，係多啲探討，然後咧就將佢大家去分享，睇下嗰個問題可唔可以唔係淨係一味鬧啊，係要有啲建議俾政府，亦都有啲政策上嘅嘢咧，可以帶動翻俾大家一齊去思考，亦都咧希望多啲公眾嘅朋友咧，無論透過網上或者唔同嘅途徑咧，接觸我哋 Out TV 之後咧，俾啲信息俾我哋，好嘛？好。OK， 咁啊，今日咧可能首先講下，即係最近咧申訴專員咧就有就於丁屋或者村屋一啲僭建嘅項目咧，就發表咗個意見。咁佢有一大沓文件咧，就話新界村屋咁咧就過去一直咧都有啲違反這個丁屋個政策個問題咧，就係、是、有一啲僭建啊、違例建築工程。咁而咧嗰、那個情況咧就清拆的情況咧係即係極之緩慢。咁過去咧就有啲數字嘅，我記得有譬如好似喺2004年2月咧，咁新界村屋咧就有大概有13000宗違法土地嘅契約條件。咁而即係申訴專員阿黎生咧，佢就有講過啦，黎年啦嚇，咁佢就話屋宇署同地政署喺2007年至到2010年期間咧，喺個執法嗰方面咧就即係譬如舉個例，屋宇署咧就接到2400宗正在施工嘅個案，而其中咧有1492宗咧就冇正式採取執法行動，即係有六成冇做嘢。而該1492宗裏邊咧，有931宗，即係六成二咧，亦都因為正在施工，以實際完工或者冇工程正在進行，即係話 work in progress 嚇，即係 WIP。如果你睇啲大嘅地圖，咁喺呢個情況下咧，就反映咗該處喺執法嘅準則裏邊同埋行動局限咧係非常之狹窄。咁嗱，呢個就係呢、這個。屋宇署即係喺嗰個過去嗰幾年，譬如包括喺2007至到2010年嗰個情況，就係被申訴專員講咧，佢個執法效率唔高，兼且成效係成疑嘅。咁呢個就屋宇署。咁屋宇署咧亦都會講話，其實咧某一啲情況咧，佢哋如果唔係 work in progress， 即係喺正在施工咧，咁就其實個責任咧就在於地政總署嘅，即係地政署。咁喺2007年啊，即係地政署發出咗嘅處理嘅咗2161宗，咁而裏邊咧亦都有5% 係取得成效，即係拆咗。另外咧就有53%就成大概成1100宗咧，就只係發出咗一啲warning letter， 即係警告信，就亦都可能會住喺個填土廳喎。嗰啲我哋簡稱叫釘契嚇，美紅咁啊，而有亦都有。888宗咧，即係四成一咧，就係仍然未採取行動。咁咧，咁總括嚟講咧，即係話嗰個效率啊，即係話屋宇署同地政署咧，即係處理嗰個投訴數字咧，個效率咧就係唔理想。咁呢個就申訴專員咧，對於屋宇署同地政署就住丁屋或者村屋嗰個違例僭建嘅情況咧，就表示覺得個成效不彰。嗱，今日我個議題咧，同阿 Chris 嚟傾咧，就係最近都好多朋友都關注話啊，點解新界原居民係咪真係有特權㗎？咁即係或者個村屋嗰個權益啊？你有冇多入新界啊？有時即係話有冇啲朋友，有冇啲同學住喺丁屋啊？其實都有啲朋友咧住喺丁屋咁樣嘅，咁即係見到啲咩僭建啊，或者啲咩情況？其實都多啦，即係佢即係新界入面，即係可能搭個棚仔啊，可能俾佢自己擺嘢啊，或者。即係其實新界入面丁屋入面咧，就即係尤其是啲偏遠啲嘅地方啦，更加多呢啲情況發生啦。咁你喺九龍區咧，或者港島區咧，基本上咧都好少呢啲情況出現咁樣嘅。咁
係咯，都係都係咁，即係你喺新界上面咧，即係僭建係一個好平常嘅事嚟嘅。嗯，係啊，我同意阿 Chris 講，其實某個程度上咧就嚴格嚟講，如果因為新界地大啦，咁佢你個量可能就表係比較多，但係又唔等於話淨係即係嗰個僭建嘅情況，淨係得新界村屋先有啦。咁實質嗱，我頭先我喺旺角亦都經過咩唐高頭，你望下天台啊，其實僭建嘅部分咧，多數都係天台屋。咁而我亦都見到咧，嗱太子道沿路啦，或者以至旺角一帶咧，你望上頭頂，你見到嗰啲多層大廈啦，或者單棟啦嘅管理嘅情況咧，佢哋個天台都有僭建嘅。咁問題你話究竟屋宇署佢嗰個處理個個案嗰個速度係點樣？咁嗱，據聞就話屋宇署就話啦，其實佢哋都好困難，或者地政署上門或者寄信，咁咧亦都有時咧亦都揾唔到個事主。咁究竟係過去佢嗰個執法嗰個情況係咪真係有咁大嘅困難而累積到咁多未處理嘅個案啦？咁定係某個程度上係個政策上出咗問題咧？咁我就覺得今日真係值得去討論一下。咁其實如果講丁屋咧，講新界村屋咧，真係講到一匹布咁長都未講完。個背景咧就係事源咧就係過去喺1898年啦，即係話如果新界原居民區，只要你祖先喺1898年。即是18世紀啊，你祖先是在新界有一些土地而是住在那個區的，即是說住在那裡呢，你就可以成為新界原居民。那也都呢根據即在個法例上呢，基本法第40条呢就可以保障返，也都要啊，即應該立了法是要保障返新界原居民的權益，包括呢他們的子孫呢是當他夠18歲就可以申請丁屋的。那在這裡就很多市民就會覺得，咦，哇，點解新界原居民有咁有特權啊？其實而家社會都已經係大同㗎啦，咁點解係佢有我冇咧？咁我啊想即係同市民或者居民講聲，其實咧大家都有共同嘅接近嘅權益嘅。嗱，舉個例，一般咧我哋香港市民咧就可以申請居屋㗎嘛，如果你合乎資格的話。咁合乎嗰個入息個上限的話，咁咧你就公屋或者居屋都可以。咁但係如果你係新界原居民，如果咧你假設你係選擇咗行居屋，選擇居屋的話咧，你亦都會喪失咗你申請丁屋嗰個權益嘅嚇。咁所以咧又唔好話一刀切啦，即係話其實兩者咧，咁當然你又調翻轉市區嘅居民咧，因為你祖先嗰陣時真係始終出世唔同啊嚇，佢係冇地啊嘛，咁你阿爺係有，你太公係有土地剩翻，咁而現時咧地政署多數嗰個申請嗰個形式咧都係大部分批出嗰啲都係嗰個原居民咧，即係個丁權嗰個人咧，佢係用一啲私家土地。就不是話用官批，即係官批咧就會即係好似可能我哋一般市民講，咦唔係喎，你徵用咗我哋大家共同享有嘅土地，咁但係唔係呢個，即係大部分而家唔係行緊呢個方向㗎啦，已經係即係用一個私人土地嗰、那個批屋嘅條款咧，而去批出呢、這個丁屋嘅。咁但係我覺得嗱，講翻佢雖然有咁嘅特別嘅一個歷史背景嚇，咁但係咧都不能夠。任意妄為的，即是你違法僭建加建始終是一個不對不正確的方法。那我認同呢，政府在如果跟有法可依而有法去可循的話呢，你必然要是去做即是一個措施去或者去執法的，那這個我是認同的。但是呢我又即是覺得最近呢香港又很討論一件事，就是早前核電日本未洩漏咁嚴重嘅情況底下咧，點樣我哋大家都好，全世界都會諗下究竟個能源點樣去好好咁珍惜啦。無論係識飲識食或者慳到一啲能源，都應該即係無論識飲識食或者珍惜食品嘅食物嚇，咁或者係珍惜能源咧，我哋覺得都係應該要大勢所趨噶啦。咁可唔可以考慮一下點樣去理順翻？究竟點解個村屋或者丁屋佢嗰個背後，佢點解要僭建先？其實我就咁諗啦，即係好多時咧，執法人員咧就喺九龍區啦，或者喺新界區咧，其實始終唔同嘅。九龍區僭建嘅話咧，譬如喺天台啊，或者可能
加啲嘢，咁其實係有個危險性喺度嘅，可能會冧落嚟啊，或者即係因為九龍區比較窄少少嘛，咁新界區咧，咁即係好多唔同嘅土地咁樣啦。咁去僭建嘅時候咧，咁即係好多時啲執法人員都可能會採取一個隻眼開隻眼閉嘅一個措施咁樣，去處理呢啲咁嘅情況咁樣咯，係啊。嗱，即係正阿 Chris 頭先講，即係話未有一個即時危險性啦，所以變咗去排嗰、那個。高優次即係排嗰、那個要清拆嘅僭建嗰個程序咧，就即係比較冇咁急進先。不過我覺得咧，嗱前線嘅屋宇署嘅同事其實而家佢哋咧都已經係大部分開始陸陸續續係外判工作俾一啲測量師行或者相關嘅專業人士去做。咁但係話你話係人手係咪不足咧？而家我哋全港嗰陣時講緊啊，話唔好話淨係計埋新界啦，佢咁啊連埋香港九龍。所有拆僭建嘅嘢，要講緊係過百幾年先可以拆得曬，同埋正所謂春風吹又生啦嚇，即係春草燒不盡啊，咁啊野草燒不盡，春風吹又生。咁咧點樣去解決真正解決嗰個問題癥結咧？其實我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其實丁屋或者村屋應該係推行一種叫環保丁屋，即係唔係絕對唔係斬腳趾避沙蟲喎，而係。村屋其實大部分的僭建你看到咧，佢係天台上面加建一個即係呢個簾縫啦，係隔熱嘅簾縫。咁事不離實咧，我自己都即係經常落新界區的地方咧，你留意到咧，其實當我哋夏日炎炎，講緊四十幾温度嘅時候咧，你下晝曬完一個村屋嘅頂咧，屋頂咧，其實佢嗰個温差咧係講緊。同下面咧，即係可能係都好，即係其實好，即係成個火爐咁樣嘅。咁你再加埋焗住喺個三樓嗰度咧，其實係又出現咗個問題。咁變咗住入去裏邊嘅市民，其實同高樓大廈嘅居民冇分別嘅。咁而家我哋政府咪經常都推動一啲叫做節能啊、環保效益嘅嘢嘅。咁如何去減低嗰、那個室外嗰、那個熱氣嘅問題呢？其實呢個係好正常加建一個搭棚嘅。咁但係過去政府喺個政策，譬如由1972年開始批出咗呢個小型鄉村屋宇個政策裏邊咧，一般嚟講就話講緊700尺三層。高27尺樓底，之前是25尺嘅，咁啊過去就真係只係個與時並進，就改咗升高2尺，咁啊令到即係個樓面個面積個高度咧就比較即係環保啲。咁但係咧過去呢十年咧都一直都冇喺嗰個政策上咧係比較拆牆鬆綁。嗱，譬如舉個例，除咗佢嗰個隔熱嗰個蓋面之外咧，個 cover 之外咧。即係我認為咧，係冇必要話一定要密封嘅，絕對唔應該要。即係呢個係可以值得去探討。但係隔熱個方向咧，其實係對於嗰個環境咧係更加即係或者節能嗰方面係恰當嘅，我覺得。咁最近就地政署同埋鄉議局咧都有傾緊一個叫理順計劃。咁就希望咧，譬如可能頭先講天台嘅隔熱板啦。譬如有啲冷氣機嘅一個承接嘅位置啦，究竟嗰個寬度幾高？因為佢哋可能提供嘅咧，可能係一啲呢個窗口機，窗口機嘅冷氣機嘅面積。咁如果你裝分體嘅時候，你個散熱器點樣去安裝咧？咁如果你安裝夾硬裝咧，就變等於僭建喎。係啊，係啊，係。咁但係事實上，你裝分體冷氣機，可能你係需要有一個散熱器喺外牆噶。咁啊，嗰個條例又點樣去處理咧？咁同埋一啲可能再加埋而家頭先剛才講核電啦，個關注大家都希望。可唔可以利用更多的再生能源？譬如舉個例啊，我見到西貢不少的三樓連天台咧，佢哋都會有一啲好大型的太陽能啦。係啊，你有冇見過 Chris 有一啲好高的一啲風扇啊？哦，見過，即係風力發電。風力發電咁樣啦，太陽能啦。係啊，係啊。嗱，如果大家要講風力發電，就唔係淨係一支風扇咁簡單喎，其實佢係需要咧。透過風力發電咗之後咧，你要一個好大型嘅儲電器。咁你儲電你擺喺邊啊？你如果即係政府你想推動節能或者再生能源，我諗咧屋仔啊就嗰個效益係最大。不過其實新界應該係太陽能比較多少少咯。當然啦，即係風力發電，因為始終唔係沿海咁樣嘛。
咁西貢就係、是、西貢就係啦，西貢就係、是、西貢係啦，大埔都係噶，大埔有一定嘅，咁但係問題就兩者，我覺得都好值得推廣啦。咁如果呢類嘢嘅呢類嘅節能效益嘅安裝咧？犯法嚟嘅喎，犯法啦，大佬！即係你以為你做好事咧，原來你係做緊壞事。即係環保都唔得咁樣嘅。係啊，嗱，譬如舉個例，佢譬如我記得Dr. Tree 啊，阿詹博士啊，不嬲都話推廣話，喂喺個村屋頂啊，種一啲草坯咧，就大概四五寸，咁有就變咗有個隔熱嘅功效。咁但係你如果種咗四五寸之後，其實咧你個村屋個樓底啊，你嗰個扶手嗰個棟牆身咧，你咪個人咪高咗咯。係，你高咗你其實又唔合乎嗰個建築條例喎，因為佢要個牆身要高，咁如果高咗咧，可能又標超過佢牆身個廿七尺嗰個範圍，再加埋嗰個牆身，咁變咗呢種種呢啲配合咧，應該我覺得就地政署喺嗰個批地條款裏邊咧，喺嗰個 new ground 啊新批官批裏邊咧，就需要將一啲引入一啲環保嘅政策或者條款，令到。即係有法可依，令到真正配合翻市民而家點解住入去村屋或者丁屋嘅時候咧，往往都要做加建嘅問題啦。咁呢個先係真正對症下藥，同埋咧好好拆牆鬆綁，亦都減少我哋前線嘅政府公務員啊，包括屋宇署、地政署疲於奔命。咁跟住咧，阿黎蓮先生咧申訴專員咧就冇嘢做啦。嚇，市民又唔會投訴嗱。我覺得只要嗰個方向係合比例啊 ，appropriate 啊，即係梗唔係俾人哋即係濫用嗰條條例啦，而係即係有一啲應該可以加設嘅，而係一啲配對於環保節能有益嘅有效益嘅配套咧，係可以引入咯。嗯，不過我相信其實如果咁嘅話，需要屋宇署啊，咁其他政府部門啦、啊，即係。要不同的部門一起協調咁樣先至可以即係處理個方案。不過即係你知嘅啦，政府部門就成日都即係大家互相之間就好似冇合作咁樣嘅，各有各做，社博咁樣嘅，各有各做嘅，呢個人關佢事，呢個人關佢事咁樣嘅。係啊，即係呢方面就需要即係政府協調翻唔同嘅部門咁去處理翻，即係點樣可以加建一啲環保嘅設施喺個。係啊，係啊 ，Chris， 你講得好啱嘅嗱，即係嗱，我呢個一啲都唔出奇。嗱，申訴專員咧，其實佢係申訴得都有道理。嗱，佢亦都係睇到個問題癥結。嗱，咁從呢個丁屋嘅問題一個拆僭建嘅一個情況，就引申到其實咧，我上一次咧，我哋講緊反對擴建堆填區嘅過程中咧，其實我係試過咧喺將軍澳日出康城對面有一條叫白石角啊，白勝閣嘅隔離咧叫石角路，有條石角路。咁我自己都覺得咧，其實有啲地方咧有一個個案咧，就又係涉及好多好多唔同嘅政府部門。其實咧，有時你做，就算我哋做地區做議員咧，其實你要處理一啲個案嘅時候咧，你都唔知揾邊個對口嘅喎。頭先所以阿 Chris 你講得好啱嗱，譬如好似我上一次咁啊，咁我哋就有一個咧，即係經常被濫用停泊嘅。無論有垃圾車啦、泥頭車啦，或者一啲泊死車啊，即係我哋即係啲廢嘅車咧，廢放棄咗嘅車輛咧，咁就泊咗喺個停車場度。咁我要咁佢亦都有涉及清潔衞生環境嘅問題。係。咁亦都有啲有啲可能有啲廢紙回收啊，即係一個好多唔同嘅事件發生喺一個停車場嘅環境附近，亦都有人霸佔官地啊，咁樣可能擺啲貨櫃啊，即係總之咧，差唔多叫做三不管嘅地方。咁要相關涉及嘅部門咧，你估係要有幾多個啊 ，Chris？ 我諗都係你數下最少四個到啦。你數下有啲咩部門啊？即係嚇，都。最少四個，你諗到嘅都有啦。你有停車場嘅要揾邊個啊？停車場啊？係啊，咪標嘅有。咁呢個係關於道路嘅嘢。運輸處啦，係啦，運輸處啦。係啦。啊，咁又涉及小嘅行人路、馬路，咁又有邊個啊？馬路上面嘅嘢。係啦。
你俾啲提示啊！路政署啦，好啦，咁跟住仲有清潔衛生嘅揾邊個啊？呢個環境嘅衛生局啦，食環署啦，食環署啦嚇。咁跟住如果你要改變嗰啲咪標啊，或者嗰啲路牌嗰啲，頭先我講到路政署啊，運輸署必然係責無旁貸啦。咁好啦，如果當個泥頭車佢即係啲跌出嚟嗰啲嘅物品啊，或者超載或者有啲沙石啊，嗰啲又揾邊個咧？佢揾警方喎，即係可能佢跌咗啲，可能或者泥頭車或者即係車住啲雜物啊，咁佢可能佢擺咗喺個車度，就可能又跌出嚟啊，喺嗰個範圍裏邊咁，可能要警方啦。咁再加埋譬如個垃圾車佢嗰個清潔衛生嘅問題咧。如果在個車上咧，就揾環保署，揾環保署。但如果滴落個地下咧，就要揾食環署。食環署。所以如果涉及嘅部門咧，如果加埋，我哋上次要傾過咧，都要超過10個部門。咁如果你一般市民咧，仲最後咧，乜都係假。如果不同政府部門未能夠協調，如果唔係咧，你就你只波咧，就你踢去我嗰度，我踢去嗰度啦。咁變咗會有即係啲部門大家互相將嗰個事件推來推去，咁變咗呢個都係一個之前今次申訴嗰個丁屋僭建個問題，亦都係同類型咯嚇。咁變咗你如果你話每一次如果市民一般嚟講唔係好認識啲政府部門啦，係嘛的話咧，其實係好難處理。你就咁打123咧，嗰啲政府嘅同事咧。都不知道將嗰個問題係交去邊個部門，咁呢個都會係一個到後來咪走翻去民政事務局咯，或者民政事務處，即係嗰個即係我哋個叫政務官啊，即係或者我哋個政務專員啦，又叫做，咁咧就叫做即係叫地區特首啊嘛，佢就即係叫做乜嘢都要佢管咯，咁變咗到頭來咧，就其實呢啲情況咧根本就叫聯合辦事處聯合去處理一啲個案，咁我覺得。呢啲情況咧，其實係會經常發生嘅，係嚇經常發生添嘅，所以咧值得喺一個政府嘅個架構或者個組織度咧，要經常做一啲叫地區諮詢或者地區一啲重要嘅事項咧，係列入俾即係專員或者一啲相關嘅部門咧，係對症下藥咯，就唔好話下下即係各自為政咯，呢個就係最差嘅情況嚟嘅。係啦，係啊，咁啊，丁屋嗰度咧，其實唔單止話我哋想希望咧，覺得。就算今次丁屋出現了點解會咁多僭建？其實咧，我哋覺得反之咧，就應該係推行環保丁屋嘅方向。咁咧變咗啲市民根本係冇藉口啊，冇藉口係需要再加建，而係令到佢係某一類型合理嘅加建咧，係正成變成合理化。咁當然咧，亦都某個程度上咧適量地咧。可以調升嗰個補地價嘅費用，亦都可以幫助到咧政府嗰個税收啊！呢樣嘢我哋想講一講咧，其實過去咧原來成個新界咧，你話不多不少咧，都原來有成超過100,000間村屋喎嚇。咁過去咧一間村屋即係原居民佢補個地價大概有100,000左右嘅，即係等於你知唔知居屋都要補地價嘅？即係我哋就算我哋即係以一個優惠嘅價錢去。去住一個居屋咧，你如果你想將來你想居屋再轉私樓，咁你都要補翻個地價先可以出售嘅。咁就俾翻政府。咁過去咧喺居屋嗰個政策上咧，亦都帶來不少嘅一個合理嘅收入俾我哋香港政府啦。咁原居民嘅村屋或者丁屋咧，亦都係可以類同咁樣啦。咁過去一直咧都，譬如話假設講緊一間村屋係補100,000咧，而家過去一直都有超過成100,000間咧，即係講緊係有1,000億嘅税收係俾咗政府㗎啦。咁我覺得嗱，即係呢樣嘢亦都要大家攞出嚟去探討，即係覺得其實都亦都有助於我哋即係政府整體即係嗰個庫房收入啦，係啦，你又都唔係話即係淨係單向嘅，我覺得呢啲嘢。咁但係從呢、這個即係申訴專員，我覺得咧，其實申訴專員唔係淨係即係投訴啊，而係真係有啲實質嘅建議係俾翻我哋政府係即係喺個處理嗰個方案咧，係
有一個更明確的途徑，令到不同的政府部門咧係做到嘢先得咯。咁我覺得呢度佢就有講過嘅嗱，譬如佢話即係要求咧，即係檔案記錄保存不周喎。佢有講過話，即係政府部門咁呢樣嘢，喂呢樣嘢係政府整體啊，唔係淨係講地政署、屋宇署咧。如果你話佢嗰啲資料搜集咗之後唔擺得好咧，其實呢個係講緊我哋成個政府架構，會有個大嘅電腦啊嘛。話嗰啲file咧，應該全部都入曬喺部電腦度㗎啦，係咯。應該似乎唔掂喎，好似話香港政府而家咧，我哋嗰個電腦儲存咧，即係一佢又唔整理得好嘅喎，淨係有入冇出喎，即係你唔會話啊有啲過時咗嘅file咧，啊即係你即係都要合理地去分類同埋去合理去即係有應該要保留嘅嘢，亦都有啲咧係。即係可能要取消的你都要去關注啦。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唔係即係政府單一一個部門嘅問題？第二咧就話缺乏監察，咁即係對於過去有啲違例嘅建築工程嘅統計資料咧就做得唔足嘅。咁最後佢申訴處咧佢就話擴大執法範圍嘅可行性。咁佢有講過發展局同埋屋宇署咧就係要擴大嘅執法範圍，咁涵蓋。就算即係新建嘅丁屋或者村屋咧，你都應該要執法。咁呢樣嘢我覺得係啱嘅，咁合理嘅嚇。咁另外咧就有話一個即係佢究竟有冇即係違反到個典型新界村屋個尺寸而有明文規定咗？咁所以頭先我就講啦，如果以往嗰700呎三層高嘅村屋，咁佢會否？譬如你見到有啲人咧，佢連露台嗰啲都封埋咧，呢啲就抵打啦。咁但係你真係做一啲隔熱啊，即係做嗰啲設施配套咧，我覺得就即係大家可以攞出去傾咯嚇。咁另外一樣嘢其實咧，人手不足嗰度咧，值得係可以即係佢建議咧，就係即係加快個步伐啦。咁我諗即係頭先我都有講咧，即係喺個外判個工程上咧。即係而家有好多測量師行或者相關嗰啲係可以做到呢個方案嘅，咁呢幾樣嘢，我覺得喺即係村屋嗰個違例僭建嗰度咧，即係大家都應該可以即係好好咁樣坐翻低落嚟嚇傾一傾，係啦，好啦，咁咧相關部門關於今次個丁屋嗰個咧，就亦都原來話有啲新界人咧，就住呢今次即係政府又係對症佢哋咧，就有啲。好大嘅意見啦嚇，咁就希望有三大建議嘅，包括咧就即係頭先我講屋頂嘅遮棚啦、冷氣機啦，同埋屋外一啲小型僭建物。咁屋外小型僭建物包括可能就嗰個泳池就唔係小型啦嚇，其實亦都有啲泳池好大型嘅，即係都係屬於僭建嘅。咁但係咧嗰個入職嘅程序應該要做翻好佢啦。咁但係如果譬如話一啲可以幫助一啲有機耕種的，譬如你知道新界村屋啦，即係真係有啲人種嘢噶嘛。咁樣點樣可以譬如假設收集雨水，你都有雨水處理嘅。你以前有人哋用井噶嘛，用井水噶嘛。咁但係問題，而家我哋香港鬼有咩好難揾啊？係啊。咁呢啲究竟係點樣去處理呢？我覺得快快脆都好難界定喎。其實呢啲都喂，所以政府係咪喺地政署就要有一啲措施同埋設即係有一啲。立案啊，淨係立咗項，係邊啲係容許？譬如舉個例，你太陽能板，我去西藏旅行，見到人哋間間屋頂都有嘅，咁你即係未照間間，但係大部分都有嘅。咁你即係你知道西藏都係好近，即係個水平，即係日照時間比較長，日照係啦，冇錯。咁變咗佢哋好適當咁樣運用嘅。咁我見到好多新界地方，無論你西貢好、大埔好、北區好。沙田好嗰啲村屋個頂咧，其實實質真係可以接收好多太陽能噶嘛。咁如果你話俾多個尺寸，譬如話我限住十尺乘八尺嘅太陽能板，係可以安喺個天台屋頂嘅，係個位置啊、大細啊，咁你咪變咗有利可依咯，有 terms and conditions 咯。係啊。同埋政府近年都推動，其實都唔係近年㗎啦，推動咗咁多年，又話要環保教育啊，即係應該要由呢啲方面細方面做起咁樣咯。嗱，佢不單止咧可以慳到電，因為點解咧？如果你假設真係好似阿 Doctor Jim 咁樣，你話即係一係就種草地，佢原來佢話咧，譬如你下晝
最曬嘅時候，你四十幾度咧，最曬嘅時候，差唔多四，差唔多有因為佢嗰個熱能會係散唔到啊。咁三十尾四十度的話，你變咗咧，如果有種啲草地或者有個隔葉棚咧，佢可能相差到六至七度。咁但係你諗下六至七度嘅温度，你要去降温咧？其實你係嘥咗好多冷氣嘅能源，係啊，嘥電啦。嚇，咁另一樣嘢咧，我就睇到亦都有一啲環保嘅人士講咧，佢哋嘅建議咧係灑水喎。灑水。係啊，即係嗱，又用水去降温。咁你種草啦，同埋用水咧，係淋天棚頂咧，你亦都可以降到温，咁亦都唔使用咁多能源啦，慳到啲能源。咁你又唔使用冷氣機，咁又但係調翻轉，如果你同埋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嗰個叫隔葉板啊。譬如如果喺嗰個建築裏邊咧，你一早做咗一啲叫 insulating system 咧，即係咁。但係問題，你做 insulating system 咧，就涉及你做厚咗埲牆。咁你政府係咪俾翻人先？啱噶。嗱，你譬如我一埲石屎牆係七寸嘅，嚇，咁你七寸，如果我要擺多兩寸嘅隔葉板，咁我變咗九寸，咁我間屋咪細咗咯。係啊，係啊。咁如果你喺政府嘅政策上，在那個條例裏面是做足這些這樣的資料，是給即是職司或者工程師去跟進這個方案的，那你就不會即是令到即是有心去節省這個能源的市民或者建築的建築商，他會卻步咯，亦都合乎即係成本效益咯。係啊，其實外國很多地方啦，譬如東京咁啦，咁都一早已經有即係啲隔熱草上面嘢，即係譬如喺個屋頂上面咧種一啲草啊，種一啲花啊，咁係好多地方其實已經做緊呢樣嘢。即係綠，我哋簡稱係綠化天台啦，綠化牆身。即係因為始終可能話即係太陽能板可能貴少少啊，咁可能有啲人咧就未必合乎經濟效益嘅，咁佢都會種草啊。即係呢啲其實係好多好，即係東京其實一早已經做緊呢樣嘢啦。咁政府應該都可以參考一下，嗰啲條例上面嘅嘢，即係細節位咁樣加多啲咁嘅嘢，咁可以即係考慮一下呢方面咯。係啊，美紅我完全認同啦。即係其實綠化天台啊，其實亦都係大勢所趨，包括咧你諗下，如果我哋香港好咁多，譬如九龍啦嚇，市中心你睇，如果你喺天空上，在飛機上望落嚟咧，全部白曬曬咧，嗰個太陽嗰個折射反出嚟嘅能源咧，亦都令到我哋成個香港咧個熱島效應好大嘅。咁亦都其實我哋過去一直都推崇啦，即係話即係將綠化天台連高樓大廈嘅頂都要加呢個草綠化啦，或者種多啲樹木啦。咁但係當然啦，唔係種啲大樹啦，種啲矮嘅灌木啦。嚇咁的話咧，即係減少，同埋咧減少啲熱氣，兼且咧多樹嘅時候咧，佢又降温，兼且係釋放得更多啲氧氣俾我哋，係啊，即係令到我哋香港嗰個空氣質素咧，亦都係可以提升喎。呢樣嘢我諗百利而無一害啊。係啊。嚇點解唔肯做咧？即係你問點解？即係都唔知點解，都唔知點解。你又似嚟真係，你就唔好做。唔係，其實政府的起心肝，唔好俾我哋話你係跛腳鴨。我相信講就講咗好多年㗎啦，即係係啊，即係嗰啲相關嗰啲調查有調查咗好多年㗎啦，但係即係一直都好似。好似就講咗咁多年，諮詢咗咁多年都未搞過。係咯，你咪類似好似即係堆填區咁咯。你明知有臭味，然後你又話啊唔係啊唔係咁樣，或者唔去對症下藥去處理件事，咁你拖下拖下，咪搞到咁咯。咁所以我覺得嗱，今次丁屋個情況或者村屋個情況亦是一樣咯。即係如果要做嘅，其實好多環保組織或者一啲我哋香港其實好多一啲好關注環保嘅市民咧，其實佢哋對於低碳生活、減低熱島效應呢啲方向咧，係百分百支持。咁只要指引咩咧？指引政府你喺政策上有啲膽識咁樣去推動，咁應該推動嘅就推動咯。如果不合法嘅，你咪去嚴加懲治咯。好嘛？這個議題咧，我哋今日講到呢度。咁另外最近咧，嗱，而家我哋即係都踏入復活節啦，又過咗啦，我哋踏入五月咧，最大嘅議題啊 ，Chris 你都留意到噶啦，應該即係五月一號咧，黃金週係黃金週啦，咁就旅行嘅人數啊，又會好多啦，咁就
究竟我哋點樣去改善翻而家我哋香港整體一啲旅遊業嗰啲嘢咧？咁其實都要即係大家好努力啦。咁其餘咧，5月1日仲有一單嘢嘅喎嚇，就是、最低工資個立法嗰度咧就會實施嘅。咁、我而家係聽過好多咧啲僱主咧就都有好多苦水嘅。咁因為咧，其實佢哋就唔係話。對於譬如話28元嗰個工資嘅問題，而係佢哋之前咧都覺得我係一個有良心嘅僱主，就並非對於即係、定立呢個工資水平，而家都已經唔介意啦。大家講清楚，只要有例可依就得啦。咁但係咧，最慘就係呢個勞工及福利局咧，即係就住最低工資個立法嘅時候咧，你就將只是定了工資的工時呢每小時是28元。臨時會呢他的委員正跟我們 說我們什麼都沒有想的，我只是想每一個工時多少錢，但是其他配套包括呢那些有薪假期、或者無薪假期，即是你休假的時候你放假那個月那些假期你是怎麼考慮呢，以至飯中錢呢都不去定立一個規條，咁變咗咧，好多僱主就覺得咧，就搞到佢哋同一啲僱員啊個關係咧，就搞到好僵啊！呢樣嘢，我覺得呢樣嘢，臨時會就真係你將一個計時炸彈咧，就掉俾僱主咯，所以呢排啲僱主好多苦水啊！係啊，咁啊我諗又可以用一個數字同阿 Chris 分享一下啦。咁譬如以往我哋嗰陣時即係為咗保障最低工資一啲工人，包括可能一啲特別啊，係清潔啊、保安啊一啲低技術嘅一啲工種嘅時候咧，我哋係關注到有啲市民咧，佢哋有啲工人咧，佢哋真係有啲在職貧窮嘅。你知唔知？如果以往咧有啲判上判嘅工程咧，咁坐喺啲單棟樓或者一啲清潔嘅。做清潔工作的一些工人呢其實以往是可能是4-5千元人工的，啊、他可能他要做的工時呢可能是達至到10小時啊12小時都會有的，特別單棟樓很流行的那些叫7x7啊，7x7啊，什麼叫7x7呢？早上7點之後是啦 exactly 啦，那就頭尾兩間那白吃飯呢怎樣呢，他就即自己要帶飯的，如果不是就搞不定，如果不是呢就拆仔好了、我還不懂嗎，當然那個吃飯時間就來打劫了，所以呢我們那時候看到即最有些即在職貧窮或者一些即真的很低收入的情況底下呢，我們覺得是應該要即我們整個香港呢是即個公平即已經在行文明的社會呢，你是要保障低收入的朋友，所以也都呢我覺得那時候礙於一直在個工資保障計劃裡面都是失衡呢，所以我覺得設立最低工資去保障僱員或者一些低技術的朋友呢，你是責無旁貸的，香港社會應該要行這個承擔這個社會的責任去處理這個方案，但是調回轉現在呢，由本來4-5千我們想著可以調升到6000多啦，津貼翻多啲啦，咁但係而家條數唔係咁計嘅，而家咧個工資咧，如果要喺呢個28元嘅工資水平咧，做清潔保安嘅咧，佢特別保安啊，如果佢計落計埋啲 MPF 咧，佢個人工係應該大概8763元啊，即係8700，咁就出咗個問題啦。本來一個即係可能即係保安或者年紀大啲嘅，咁佢哋都想揾到份工去即係去安排嘅咧，嗰種嘅資歷嘅咧，就可能會被人淘汰，因為點解咧？有啲後生仔嚇，無論攞咗個副學士好或者中學畢業好，可能佢都係攞出嚟做保安嘅咋，都係。係啊，你同埋咧，同埋你一般即係而家大學畢業即係出嚟嗰個人工咧。都是圍繞住10000元之內咗啫嘛，即係你第一份嚇或者頭一兩份工，你如果即係當個老闆啊睇個表現好，你會晉升啊。咁但係問題會調升。咁但係如果你係即係保安，你都去到8763，咁你變咗咧，你會推高埋其他相關嗰啲工資咯。咁調翻轉，亦都可能有啲如果係短視嘅青年人咧，佢咪索性
哇，做嘢係咁多，哇，出去跑來跑去又咁多，我不如做保安，即係坐喺度嚇，即係或者有啲心態咧就會有一啲即係即係享樂型嗰只咧，就即係唔好咁埋得咁辛苦啦，咁樣有啲咁亦都會行翻去，咁啊亦都淘汰咗一班即係另一種嘅工種嘅朋友咯。咁所以我哋都好擔心，亦都咧希望咧，即係政府就住喺呢方面，即係最低工資咧，今年咧係第一年啊，即係啱啱正式5月1號嚟緊咧，我哋係行呢個方向咧，咁點樣去好好俾翻個方向俾我哋？即係僱主僱員，令到我哋兩者嘅關係咧係更加融和咧，係真係要真係要俾啲修訂啦，係啊，或者俾啲大嘅方向啊。咁啊，嗱，而家最近啱啱政府咧就帶頭落實咗話，即係嗰個放假嘅日子係補翻俾一啲清潔工人。咁其實我係歡迎，因為真係事不離實咧，你即係如果以即係你一個你請一個僱員。去做工作的時候咧，你其實係俾個假期，其實係你已經預咗喺佢嗰個人工嗰個消費度嘅。咁變咗你，我簡單計為，如果你係佢翻15日嘅嗰個月，咁你可能你只係要除翻30日，乘翻15日，咁變相你都走唔到嘅。咁所以我覺得係困難㗎啦。咁反而要講一句，如果香港整體我哋個營商唔係咁方便營商的話咧，只係翻轉頭咧，就係話都係啲中小企嘅即係捱緊苦，到頭來都係益曬啲大集團嘅。所以呢樣嘢咧，我哋僱主僱員咧，即係大家要即係同心合力，大家諗出嗰條血路出嚟，去維繫翻我哋整體香港嘅競爭力，兼且咧係唔好俾咧啲大集團壟斷翻啊嘛。咁我哋今日嘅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咁好多謝 Chris 啊，今日同我哋傾下，不論咧喺呢個丁屋政策僭建嘅問題。以至到最低工資的立法，希望大家都一帆風順，OK。